Hello，呢個月好多朋友都食齋，到咗晏晝啫就好容易會肚餓啦。所以今日同大家分享喺香港嘅茶記一定會有嘅西多士。首先要準備厚片嘅方包，跟住咧就要切埋啲邊邊，然之後就要搽啲花生醬上去，或者牛油芥丫都可以。呢個西多士係起源於歐洲，全名就叫做法蘭西多士。佢哋咧就係利用嗰啲隔夜麵包啊，就唔好嘥咗佢啦嘛，俾啲蛋啊、啲奶啊咁煎咗佢嚟食咧，就俾啲牛油啊，同埋俾啲生果，但係咧係冇餡嘅。後尾傳到嚟香港就演變成為今日嘅港式獨特口味啦。如果想佢嘅口感更有層次咧，亦都可以加啲鹹蛋黃落去。呢個西多士真係夠晒邪惡啊！可以搽鹽醬先至嚟切，又或者將佢分成4塊，將啲蛋打散。最好咧就買到鴨蛋，用鴨蛋係更加香㗎。跟住咧就將佢飲啲蛋漿，四邊都要喎，勻勻晒就得㗎啦，唔使話飲咁耐㗎。中火，我哋而家用雙筷子嚟試一試佢有冇泡泡咧，咁就可以㗎啦。最好就要準備細啲個煲，咁就唔使嘥咁多油啦，慢慢咁擠落去。呢個西多士真係唔簡單㗎，喺2021年入選 CNN 全球美食排第38位啊！有網站曾經做過最愛港式小食調查，佢居然係第1名啊！炸呢個都有啲技巧㗎喎，半煎炸咁你 feel 到佢有啲硬身，大概係1分鐘到啦。咁就可以將佢轉過嚟另一邊，個溫度最好一直都要 keep 住佢150度，太低溫咧佢就會索埋好多油啊！如果你太高溫嘞喎，咁炸到佢全部都燶晒，又唔好睇又唔好食。佢硬身啦，炸好咗啦，就可以開翻大嘅火，逼翻啲油出嚟。點樣逼呢？就係每一邊10秒就可以做到逼翻啲油出嚟，又可以挺身，又唔燶又香脆啦。慢慢咁攞上嚟，擠落張廚房紙巾度，唔單止炸到金黃色咁靚，仲要做到外脆內軟。而呢4塊炸起上嚟真係好似臭豆腐啊！加埋嚿牛油，最後咧就俾埋啲蜜糖上去，入邊要係鬆軟，咁就成功啦。